You show me the future, turn the page. Always knew that I'd lose you. 二龍山星耀呢個小區嘅3房2衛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。今日我哋分享呢一間咧，同樣都係全新裝修，而且佢個品質非常之靚哦。咁我哋睇到啦，呢邊係一個陽台個景觀，雖然佢樓層唔高喎，但係咧佢採光啊同埋視野嘅話都係算比較開闊嘅。咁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個位置，擺咗張4人位嘅餐台喺度。同時咧，呢邊咧係整咗一個入戶嘅一個玄關櫃，係俾你使用嘅，收納空間咧顯得非常之好哦。咁我哋再過翻嚟咧，就係一個廚房個位置啦。我覺得佢呢個廚房咁樣改造起身咧係非常之舒服嘅，仲帶有一個特別大嘅窗哦。咁可以見到啦，業主客廳呢度咧係整到個天花吊頂，連一個空調咧都安排到位啦。我哋再嚟休息區呢度睇下，咁一共咧係3間房間2個廁所嘅哦。其實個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，而且咧2間房間嘅床啊同埋衣櫃嘅話，全部都訂製好啦。最後主人房咧超大一個浴缸哦，咁好少有3房咧可以擺到個大浴缸嘅喎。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一個空間啦。利用起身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咁呢個戶型我哋都已經睇完啦。雖然話雅居樂啲格局咧都係差唔多，但係呢種裝修風格咧就係非常之靚嘅，而且咧佢全屋咧係拆咗我哋呢個藝術出嘅哦。咁首期10萬蚊，咁月供啦都係3000零蚊就可以住呢間屋啦。咁如果你都想喺魚龍山揾屋，想睇呢度嘅單位嘅話咧，一定要過嚟睇呢一間啦，因為咧我哋呢邊去到登田路嗰條路咧係已經通車啦，我哋5分鐘就可以到神昌廣場嘅咯。如果你想要揾呢邊嘅單位，記得聯繫我啦。